不過選擇漫遊呢個世界，每個人都有權選擇要企乜嘢位。一鋪慣低有幾多個可以企翻上嚟？我冇諗過要威，又怕乜水俾人睇，由得我嚟自由發揮。機會哪怕行唔出嚟，係快定係慢，我諗冇乜所謂。我討厭想改變，我想知道啲人幾時喊完笑完，和平離我幾遠，日後會點？我相信冇人真係識預言，但係對於將來都冇諗過想點。唔好教我做人，理我唔同觀點，唔同世界真係冇乜所謂，漫遊真係幾舒服，盞鬼。